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海賊頻道啊！我係 Dee 你係啦，咁咧我哋今集咧就承接翻上一集啦，話明介紹咧兩套真人版嘅盲盒嘅公仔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去第二套啦。咁上次咧就係一啲嘅膠嘅公仔啦，今次係一啲毛公仔喎。咁啊，今次啲毛公仔嘅盲盒咧就分別有6隻嘅。咁你中意邊一隻啊？我中意呢隻公仔。呢隻係有食棉花糖嘅係咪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啊 Chopper 係咪都好似一個棉花糖咁啊？係啊，佢食咗棉花糖嘅。係啦，咁啊佢咧一箱咧就有齊晒6隻嘅。咁今次呢個盲盒咧係冇隱藏版嘅，咁所以咧就好容易咧就可以抽齊啦，只要買齊一盒。咁所以今日咧峰都係咪特登都要扮 Chopper 去開啊？係啊，開先生。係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啦！我諗一盒咧都係有6款㗎啦。咁你想開邊盒先啊，峰？咁開呢盒。開呢盒啊？係咪你想中個棉花糖嗰個先啊？好啦，咁我哋睇下究竟中唔中棉花糖先。今次咧都係有一張卡嘅。咁呢張卡咧係一個有汪提樣啦，咁亦都係佢毛公仔樣啦。但係第一隻唔中你想要嘅棉花糖喎，峰。呢一隻係咩樣啊？我係白色。呢個係嗰個骷髏旗樣啊，峰。嗱，咁啊第一隻就係呢個 Luffy 嘅骷髏旗嘅圖案啦。咁你第二隻咧？第二隻想抽邊隻？想呢隻，我哋又睇下中唔中棉花糖先。峰，你開嚟睇下，係咩嚟㗎？係一個讀緊書樣嘅 Chopper 喎。周曼婷。係啦，呢個係讀緊書樣嘅 Chopper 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繼續呢個。呢個，呢個係櫻花樣。揸少少動棉花。咁繼續咧？呢個睇下中唔中棉花糖先。都唔中啊，係草帽樣啊。呢個好啊，咁你開啊，我哋開埋最後一隻啦。咁我哋快啲開齊咗佢，再介紹俾大家先。好啊。喺我度嘅棉花糖。哦。係咪有第二個棉花糖？應該唔係啦，應該就冇第二個棉花糖啦。係咩啊？係咩啊？呢個係食肉㗎。哦，食肉。我唔食肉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終於都開好咗啦。咁呢度有幾多款啊，峰？6個。係啊，咁有幾多個？6個。係啦，就有6款嘅。咁你啱啱所講，你最中意係邊個款啊？中意係 Candy。Candy Candy 即係食棉花糖款係嘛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咧呢6款啦，咁就有唔同嘅造型啦。咁我哋縮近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介紹就係一個櫻花造型啦。咁佢咧亦都好嘅，佢咧就係一個鎖匙扣之餘啦，佢咧亦都有一條帶咧就係一個 One Piece 嘅字樣嘅帶啦。咁咧每一隻公仔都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咁啊啱啱所講櫻花啦，咁佢咧都用翻櫻花嘅顏色啊去做呢個 One Piece 嘅。咁啱啱啊峰所講，你要注意嗰個咩話？係啦，個 Candy Candy 咧，佢咧條帶咧就用翻粉紅色啦。咁啊亦都係個棉花糖嘅色啦。咁啊亦都襯翻佢手上面嘅棉花糖啦。咁跟住咧就係草帽，草帽咧拎住草帽嘅 Luffy 嗰個 Chopper 咧就係一個藍色嘅 One Piece 嘅。咁跟住黑色嘅帶咧就係用翻佢骷髏旗啊去對應翻嘅。咁跟住咧黃色咧就係肉啦，跟翻佢肉嗰隻色啦。跟住最後咧綠色咧就係一個書本嘅顏色嘅。咁咧另外大家去睇下啦。咁其實6款 Chopper 咧佢都好仔細地咧會整翻佢個背囊啦，有個背囊仔啦。咁啊佢條褲方面咧今次咧又跟翻佢呢個動畫嘅褲啦，但係咧佢就冇咗條小腿啊！大家睇下係嘛？佢哋正常咧應該條褲咧就要再休高翻少少就會好啲啦。咁同埋大家睇下咧佢腳啦，亦都係咧嗰2點嘅蹄啦，就唔會變翻咧好似即係真人版咧，佢為咗好似一個純鹿咁咧而去做嗰個蹄樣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呢6款嘅 Chopper 咧，佢都好接近翻咧佢原本啊嘅 Chopper 毛公仔嘅。佢比起真人版咧，因為真人版咧佢嗰個爪咧，我哋見到咧係會分4隻手指啊嘛。咁佢而家咧係2隻嘅變翻做，咁啊會比較上咧似翻動畫式嘅 Chopper 啦。咁亦都咧係好可愛嘅 Chopper 嚟嘅。咁啊而且咧大家睇到我呢個 display，嗱唔係買得到㗎，我哋咧就好有幸地攞到啦。咁啊我又覺得呢個 display 係好靚嘅，但係同樣啦都係嗰個咧 Chopper 帽嘅顏色咧，就大家睇下睇嗰個 Chopper 帽顏色係咩？係粉紅色㗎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咧，但係咧佢變咗咧就桃紅色啦。但係我就覺得，不過呢個 display 真係好靚嘅，因為大家睇到啦，一個咧我哋嘅圖啦，一個 Chopper 帽啦，咁啊仲有 One Piece 嘅真人版牌添。咁啊我就覺得好開心啦。所以咧有呢個 display 就太正啦。咁啊，我哋今集介紹到呢度啦。係啊。咁我哋下一集將會介紹啲咩啊？峰。下一集你想我介紹啲咩？介紹呢個多一次。介紹 Chopper 多一次啊？咁我睇下有咩 Chopper 嘢介紹俾大家啦，好嘛？咁同觀眾講拜拜先啦。拜拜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，歡迎俾個 like share 我個鐘仔，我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